好，大家好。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條影片，就係教大家點樣使用我哋嘅錦麗光品牌嘅電熱邊錫溫灸儀做呢個手腕痛。咁嗱，有啲人咧可能佢長時間嘅工作揸住個電腦滑鼠啊，勞損咗，令到手腕痛。咁啊，亦都有啲人咧可能嗱，好似我咁幾年前唔小心跌過落地下啦，隻手腕撳住個地，咁啊整傷咗個手腕。咁啊，同埋前年咧攞個重嘅旅行機拉落嚟嘅時候扭傷咗手腕。咁亦都有啲人可能係咩咧？佢個手腕痛到已經蔓延到上個手臂呢個手爪呢個位，咁導致到啲筋膜都發炎。咁有啲人甚至慢慢蔓延到咧，導致所謂西醫所講嘅腕管綜合症。嗱，無論你係咩嘢原因導致手腕痛都好，咁我而家想教大家就係話，用我哋嘅電熱邊錫溫灸儀去舒緩嗰個痛楚。咁我自己拉傷咗手腕冇晒力，咁我都係用呢個電邊儀咧做咗3次，每日做1次，咁我已經醫翻好自己啦。咁嗱，方法就係將我哋呢個電邊儀開到最低溫43度，個邊錫向上邊，咁然後將個手腕擺上嚟，嗱，慢慢咁打圈按摩，慢慢打圈按摩。咁有啲人可能係側邊痛啦，一樣可以咁樣做。手背呢個位啦，360度都可以咁樣做。咁亦都可以做呢邊啦。咁如果蔓延到去上呢個上邊嘅，亦都可以咁去做拉動，用一個拉動嘅方法，將佢上邊嘅肌肉筋膜去放鬆，拉翻鬆佢，同埋舒緩到佢個痛楚。咁我亦都預備咗個枕頭擺喺度嘅。咁啊，點解咧？因為有時做到攰，或者係依邊上邊嘅痛，咁可以擺隻手喺上邊，咁去按摩。嗱，我哋嘅錦麗光品牌嘅邊錫咧，係經過呢個香港遠紅外線協會同埋呢一個日本遠紅外線嘅檢測機構，仲有廠商會去做個檢測。我哋嘅遠紅外線嘅平均發放率係達到95%嘅，咁係一個極高嘅水平，所以治療功效咧係好見效嘅。大家可以咁樣做。咁大概做幾耐咧？一般嚟計30分鐘到，好多人都已經覺得有舒緩嘅作用㗎啦。咁啊，一日做幾多次咧？其實冇乜限嘅，你可以有時間嘅，一日做2次又得，分3次做又得。大概最好有半個鐘到，個效果會好啲嘅。咁嗱，做完之後咧，如果可以嘅話，佩戴翻我哋錦麗光品牌嘅邊錫手鏈，因為我哋人體有體溫嘅，利用我哋嘅體溫去暖住嘅邊錫手鏈，咁個遠紅外線會滲透入去，咁幫助舒緩痛楚，又會見效多啲嘅。咁大家可以不妨試下我呢個方法，咁可以幫到大家手腕痛呢個問題。